泰國村啦咁咧有興興業餐廳啦，咁嚟緊呢個星期日咧興業實餐廳應該會結業啦，因為咧呢個泰村咧就係老闆咧有咧老闆留翻喺度，翻喺度。係你好你好。而家仲有幾日嘅時間心情？20就因為呢排可能全部會比較咁，其實就冇乜真係得閒嘅心情去諗下真係點會係點樣即係任何嘅嘢啊，因為其實清拆嘅時間都知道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咁去到呢一刻暫時就未話個心情好傷感或者好唔捨得，咁但係你到真係去到21號嗰晚真係做完生意啦，開始執嘢，又或者真係第日要拆嘢走啦，可能個心情就我諗會比較大啲嘅變化。而家呢一刻都係仲係話有啲咩變化上嘅。餐廳做咗幾多年？如果係牛頭角，淨係牛頭角就40年。咁但係其實我哋之前就係喺京士柏嗰度經營開，咁即係其實因為冇咗呢個地方，咁大約就係而家嘅我哋村嗰度。咁其實仲有興記呢個喺接近有50年歷史。嚟緊有咩計劃？其實大約係知道差，大約係1年前到我哋已經開始其實去揾緊鋪，即係不過其實即係我哋附近呢度咧要揾個或者市正嘅鋪，真係幾艱難。咁變咗一路以來揾到而家，咁都揾唔到合適嘅鋪。咁有可能我哋又比較揀擇啲啦，有啲唔係咁好爭少少，我哋唔想咁。咁變咗去見到我諗去到20日之後咧，我相信都會有一段時間咧休息咯。咁要等呢啲仲有個觀察嘅地方，呢個地點先至做開餐。因為我哋又唔想話求其喺附近揾到一個簡單嘅地方開咗先，咁再揾到好嘅地方再搬。咁我哋一上咧就揾到好嘅地方先再搬。即係兩次都係嗎？我哋初步最想咧就可以喺可以附近嘅就揾到間，因為咁話細我哋喺度咁多年，始終食客都唔少啊嘛。如果喺卡本區咧，咁我覺得就比較難。咁但係聽佢就出名咧，就好多豬扒啦。咁你俾你最拿手最中意嘅如果咁我反而係覺得係蛋撻，因為之前其實我哋最早期嘅蛋撻就係下巴層先至出世，咁佢當年其實就而家係講緊係30-40年前，佢其實蛋撻佢都係偷師自己學下，因為以前佢學師一路係練師傅，以前就而家佢師傅又就咁有洋出啊，或者好難以前睇㗎嘛，已經好多關係啊，係啊，做好多垃圾雜嘢，完全唔關嗰個學嘅事啊。仲要俾錢啊先去學，以前我哋家徒嚟嘅，咁我話就其實去餐廳去偷師翻嚟自己就去研究，咁嗰陣時都而家講30-40年前都有揸車嚟嘅，咁但係後尾真係年紀大啦，咁成個就冇話去親手做得咁咁變咗就有競爭在以前咁當然啦，你話咁係因為本身豬扒包都係喺機場，以前係機場賣，咁佢加咗一啲即係西廚嘅嘢，咁就算係美麗啲。希望你快啲我哋我都希望，只不過我哋因為我比較做一間咧，就最緊要就係品質比好同細，一定要揾一間適合嘅鋪頭。因為阿爸教我就呢樣嘢好緊要。適合嘅鋪頭係邊一方面？要對大家嘅，即係其實嗰個位置。如果你話租金貴，其實就唔係對我嚟講唔係問題。就係冇一間四四正正啊，比較就腳，即係各方面都要睇。即係地點位置。係啊，開揚啊，你講到名品啊，咁你冇去山卡啦。